好，等我淋啲醬上去，呢個醬應該就係用喺呢度㗎啦吧。咁另外我要講下佢呢個質感啦。真係幾似銀針粉嘅，唔似我哋喺廣州食到嘅瀨粉嗰種質感。我而家有少少後悔，啱先點解點咗一個豬腸碌而唔係肉粽配圓仔啊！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係冬至，咁啊正所謂冬大過年，咁啊咁啱我今日過到嚟花都，我想帶大家去食一種圓仔。圓仔究竟係乜嘢嘢呢？老實講，其實我都未食過㗎。我問過花都嘅朋友呢，佢話類似好似湯圓咁嘅喎。咁至於究竟係咪嚟到冬至佢哋經常會食嘅一種應節食品呢？我哋過去睇下先啦，出發。就喺對面啊！哇，好細間啫喎鋪頭，唔知會唔會唔俾我哋拍呢？過去再講啦。OK， 咁我哋點嘅嘢食就上咗嚟啦。嗱，啱攞上嚟呢，佢睇上去個樣有少少似我哋喺廣州市區食到嘅瀨粉，但係佢比瀨粉呢係兩頭尖嘅，咁啊似有少少似銀針粉啦。然之後佢個湯底呢就好似我哋廣州嘅瀨粉咁啦，係結身嘅，咁啊上邊有啲蝦米啦，有件紫菜，有少少芫茜。下邊仲有冬菇，咁如果排除翻個樣係唔似我哋平時食開嘅瀨粉嘅話呢，其實基本上同我哋廣州食開嘅瀨粉係冇乜分別嘅啫。除咗個圓仔呢，佢呢個套餐仲有一個叫豬腸碌，豬腸碌我未食過啦，但係品城記我睇過唔少，佢哋都食過好多次豬腸碌。豬腸碌類似就係裏邊有一啲蔬菜夾住嘅豬腸粉啦，我就可以咁樣理解。咁然之後呢，佢哋係配咗一個醬汁嘅。因為今日天氣比較凍，所以我先食個腸粉先。呢個叫豬腸碌。好，等我淋啲醬上去。呢個醬應該就係用喺呢度㗎啦吧。咁另外呢，佢係附送有一個辣椒醬嘅，係啦，有一個附送辣椒醬。不過熱氣我都係唔食辣椒醬啦。等我試嚿先。佢食起身嘅口感咧，有少少似用一個腸粉皮包住嘅春卷咁樣嘅形式。咁啊豉油係鹹口嘅，而且上面見到佢仲有好多芝麻，嗰芝麻食落口咧好香口嘅。然之後咧啲配菜咧，佢係以大豆芽菜為主嘅，裏邊係冇肉㗎。呢種我估計應該係筍乾嚟嘅，係啊。咁啊成嚿等落口咧又幾過癮嘅喎，鹹鹹嘅就冇乜甜味嘅。佢外邊嘅腸粉咧係比我哋喺廣州食到嘅豬腸粉更加爽口㗎，同埋啲豉油唔算太鹹咯，可能係師傅另外調過啩。咁我加少少辣醬睇下咩味先。呢啲辣醬睇上去唔係太辣啊！哇，佢呢個辣醬睇上去唔辣喎，食落口都幾辣㗎喎。咁但係食少少咁凍嘅天氣食少少辣醬咧，又好似幾好嘅。個腸粉裏面包住嗰啲料咧，又有大豆芽菜啦，因為大豆芽菜大家食過都知啦，佢面頭係會比較硬身噶嘛。咁至於後邊呢啲應該係筍吧，我估。因為食落口咧，你又軟嘅喎，兩樣嘢喺個口裏邊咧，喺度交錯緊，喺個口裏邊咬下咬下，又有幾有口感嘅。好，食完個腸粉，我等唔切啦，要食個圓仔。又奇怪喎，明明長嘅，點解會叫圓仔嘅嚇？等我試羹再講啦。嗱，首先咧，食落口第一感覺咧，食得出佢係有落咗都幾多嘅胡椒粉㗎。咁啊，呢種天氣食胡椒粉咧，其實都幾舒服。雖然我唔係太喜歡食胡椒粉嚇，但係而家咁嘅天氣食落口又唔錯喎。咁另外我要講下佢呢個質感啦，真係幾似銀針粉㗎，唔似我哋喺廣州食到嘅瀨粉嗰種質感。廣州食到瀨粉嘅質感咧，佢係會煙煙韌韌㗎嘛，佢係比較爽口嘅，真係就似銀針粉咁樣樣咯。咁同埋咧，佢係要喺個口裏邊咬好耐，先至能夠全部食得開嘅咯。咁你話同
奶粉比咩？咁啊，我由細到大食慣奶粉，我梗係覺得奶粉好食啲啦。同埋咧，奶粉通常都會有豬油渣，而好多時候奶粉裏邊最精華亦都係啲豬油渣啦。咁我呢度見到佢係冇放豬油渣嘅，咁當然可能每個地方食法都唔同啦。試多羹啦，先係冇放豬油渣都好咧，佢裏邊係放咗好多呢啲燒肉啊或者臘味喺裏邊㗎。咁食起身咧，又有臘味嘅香味嘅喎，又幾過癮喎！呢兜圓仔裏邊咧，佢啲料都唔少啊，仲有呢個魚皮啊，同埋呢啲會唔會係筍絲咧？啱先咧我就問過下喎，佢可能會叫圓仔原因，大家睇下，佢係兩頭尖噶嘛，好明顯佢原先係咁樣兩條夾埋一齊，然之後攞把刀切開嘅。咁佢一條出嚟嘅時候，咪會好長咯，係咪？咁肯定係圓形噶啦。喺呢個角度，大家應該睇到係圓形嘅，可能正正就係因為咁嘅原因，所以佢就叫圓仔啦。哇！今日凍冰冰，食碗呢啲又幾好啊！哇！嗰啲胡椒粉味咧，好攻鼻啊，好舒服。越食到下邊咧，越發現佢嗰啲配料真係唔少嘅喎。你睇幾多？嗱，無論粉咧，我起碼呢度食咗一半啊嘛，係咪？無論粉咧，又或者呢啲蝦米咧，都係唔少嘅。話說咧，其實我老家都喺花都嘅花縣啦，應該講。咁啊，莫講話食啦，圓仔聽都未聽過，真係有啲慚愧嘅。聽講咧喺江高嗰邊都係會有圓仔食嘅喎。上次我專程去咗江高喎，但係都食唔到嘅。今次食到都幾好。因為遠遠食一個豬腸碌同埋圓仔咧係唔夠飽嘅，咁所以咧我又再叫多隻粽嘅。其實最初咧我反而係想食粽同埋圓仔，而唔係豬腸碌同圓仔嘅。咁呢個肉粽咧，嗱，見到裏邊有兩隻鹹蛋黃嘅，哇，幾邪惡！肥豬肉亦都係有一嚿，咁啊因為太肥膩，我都係唔敢食。其實我又好中意食呢一嚿嘢嘅，都係算啦，忍一忍口嚇。因為鹹蛋黃已經夠晒 quota 啦，可以用晒啲 quota。因為今晚返屋企仲有得食噶嘛，係咪？我哋試下個鹹肉粽先啦，好邪惡嘅鹹肉粽。我而家有少少後悔，啱先點解點咗一個豬腸碌而唔係肉粽配圓仔啊？你睇下嗰啲鹹蛋黃，係咪拍得住我哋上星期去大家樂食嗰啲鹹蛋黃咧？真係有喎！哇，食落口超粉，一個試嚿鹹蛋黃加瘦豬肉啦。咁佢呢啲肉咧都係肥肉嘅一部分嚟嘅，食起身都好好味嘅。哇！等我試多嚿鹹蛋黃同粽啊！佢呢個肥肉咧，佢嗰嚿瘦肉應該係五花肉。雖然我肥嗰啲就夾走咗，但係剩低呢部分咧都係好有咬口、好香嘅肉味嘅。哇！再換個角度俾大家睇下。稍嫌佢有咩不足咧，就係即係可能係我自己飲食習慣啫。我係中意多綠豆啲嘅，咁個綠豆少咗啲咁多啊，但係都唔緊要嘅，都係好食。有一個鹹蛋黃，佢裏邊足足有兩隻鹹蛋黃啊。雖然13蚊睇上去好似有啲貴咯，但係兩隻鹹蛋黃喎。哇！鹹蛋黃，我啱先咧已經食咗嗰塊鹹蛋黃啊！咁如果老婆一齊嚟咧，我諗呢一部分應該係屬於佢嘅。依家只能係我食埋佢啦，等我辛苦啲嘅。咁喺呢度睇埋去咧，呢個鐘數已經係差唔多2點鐘㗎啦。可能今日天氣比較凍啦，嚟食嘢嘅人唔算太多。鋪頭裏邊都幾企理嘅。
唔算太大，咁所以喺門口亦都 set 咗啲位。嗱，我啱先就坐喺呢度噶啦。如果唔係因為拍嘢咧，其實坐入去係會舒服啲嘅，因為始終天氣比較涼啊嘛。咁好啦，又同大家食完呢餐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我覺得咧就係、老實講啦，有碗話碗，有碟話碟嚇。嗰個圓仔睇上去咧，又真係普通咗啲啦。真係冇乜必要咁老遠喺廣州專程過到嚟呢度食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如果嚟開花都旅遊，咁啊想試下佢哋當地嘅美食，也不妨。又或者有好多觀眾由細食到大啊，由細食到大圓仔嘅，好有情懷，好多年未食過，想再試下佢嘅味，過嚟試下也不妨嘅。反而咧，我覺得最過癮、最精彩就係嗰個鹹肉粽啊！哇，2隻鹹蛋黃喺裏邊，幾過癮啊！價錢其實都唔算太貴啊，嗰個鹹肉粽都係13蚊啫嘛，係咪？嗱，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以上就係今日影片嘅全部內容啦。好多謝你睇到呢度嘅。如果你覺得我拍得幾好嘅，請你俾我一個 like， 點擊屏幕右下角訂閱頻道。我哋每日都有影片更新嘅。拜拜，下次再帶你去食啲好嘢。